我相信90%嘅人未食過嘅嗰種做法啊！我的天哪！嗱，今日咧，我哋喺橋中九記旗艦店個海鮮池間海鮮啊，東星斑大家食得多噶啦。一般宴席咧，好多人都係採取用東星斑嘅，因為東星斑咧，佢普遍都係紅色或者係粉紅色。咁一般食嘅咧就係用呢個清蒸為主啊。但係我哋今日咧就有另一種做法。咁我哋一陣等九記阿輝哥落嚟。我相信90%嘅人未食過嘅嗰種做法啊！好靚啊！呢條魚嗱，我去睇咧嗱，今日呢條魚咧就應該係沉雙養嘅。係啊，你影佢個嘴啊！野生嗰啲牙啲係長好多嘅，長好多同埋鋒利好多嘅。係啊，野生魚咧，呢度係有一排牙喺入邊嘅。沉雙養嘅魚咧就只多2隻牙嘅啫。嗱，我理解咧，正常咧，如果野生魚，因為佢始終都係喺個大海裏邊要求生要揾食啊嘛，係啊，肯定係啲牙齒要鋒利啲，鋒利好多嘅，鋒利好多，紅啲魚加上啲魚嘅顏色都唔同嘅，紅潤好多嘅，紅好多嘅，係啊，咁生猛喎。OK，兄弟們，今晚係做咩做法話？今日姜焗啊，生姜焗，山姜焗係東星斑。我哋細嗰陣時好似冇呢隻魚咁嘅，好似食唔起啫，主要可能好少。以前呢啲魚閒睇都賣800-900蚊一斤，好似係㗎。以前喺聖記食條東星料，你咪喐啲都4-5千埋單。係啊，有冇人攞東星嚟刺身嘅？有，我食過攞嚟做酸菜魚嘅啦。有，刺身都一樣有。哦，不過上次食過嗰條2斤半啊，真係幾好喎。東星咧一般都1斤半到2斤之間嘅肉就係最嫩嘅。大條魚唔係話唔好食，而係啲肉質粗糙好多。而家擺咗盤喺度㗎啦，而家就開始製作。點整？頭先啱湯嗰條你見到啦，咁將啲薑片墊底，今日就冇咁兇惡啊！薯好撚多嘅條魚，上次嗰條野生咧就猙獰好多，面目猙獰。係啊，點火開始到焗熟條魚咧，大概就5到6分鐘啦。哦，呢啲有冇調過味啊？呢啲係冇味嘅，呢啲就有味。條魚就有少少嘅底味，有3-4成嘅底味。呢啲薑同呢啲薑有咩區別？落香好多，呢個香口啲，呢個順滑。口水都流晒。有冇試過咁食？冇試過，冇清多。如果東星斑俾你輝哥，你諗到幾多種做法？好多種㗎，嗱，一個過橋，清蒸、龍吐珠啊。我哋以前喺順德做嗰時咧，就係多數都係以龍吐珠為主，即係炒球為主。炒球咧有好多種叫法嘅，我哋嘅叫法咧就叫龍吐珠。龍吐珠叫做係啊，炒球，成條魚咁擺翻晒出嚟嘅。咁所以廣州嗰啲餐廳咁樣做法，我真係未見過。好少，廣州就應該就冇乜人咁做嘅。咁就而家興咗佢之後就興到佢等佢夠耐溫之後咧，啲魚一睇見啲魚一收縮咧，跟住落齊呢啲嘢咧，咁咧就焗多1定2分鐘，咁就可以上台啦。咁就嗰啲薑就可以劈咗啲腥味嚇。喺下邊上嚟咧，再喺上邊壓翻落去，條魚有啲薑味咧就全部入晒啲肉入邊嘅。哦，咁樣。魚帶薑味最好食。我哋一般上到咧，上到台咧就係8成熟到，再喺台上面咧就焗個20秒左右就啱啱好嘅，9成好咁咪9成熟啊，係啊，9成熟食啊，條魚係最好食嘅。啲魚肉開始慢慢收縮啦，跟住捲埋一齊。睇得到佢收縮㗎，啲魚收縮得到㗎。開始落薑蓉鋪上去。好，整個標誌，影過嚟。輝哥，我哋九記嘅總廚冇得嚟啊！凡係我訂房咧，必須要輝哥親自煮嚟啊！色香味俱全。不過咩喎？張單要過4000先至上台喎。啲千零蚊嗰啲單，你唔好叫輝哥嚟喎。係啊。哇！正。期待。我諗我影第2，冇人敢影第1吧。